各位大家好啊！呢個咧就係德偉最新嘅 DC-N210啦，佢比起舊個 model 咧就足細咗起碼30%㗎啦，重量都同嗰隻差唔多，但係佢細部咗，重量應該一樣嘅啫。同埋佢就係啦 brushes 呢個係充電釘槍嚟嘅。咁而家市面上咧唯一呢個係打針釘啦 F 釘啦，我哋叫Brad-Neo 18 gauge。咁佢係其實而家市面上都係得德偉同埋牧田啦，係淨係得佢哋有充電釘槍，係唔使行氣嘅啫。其他我就真係冇乜留意到乜嘢啦。我意思係咩呢？即係上高裏邊係冇個氣膽啊！我意思唔好誤會啊，因為淨係得德偉同埋牧田咧係行風鼓嘅啫，其他全部都要入氣嘅。係啊，幾好啊！呢把都應該都唔錯噶啦。上高換彈夾，後邊就 emergency 嗰個即係跌翻個針頭落去，呢度較深淺。有3個嘴根嚟咯，軟嘴硬嘴係咯。呢個呢就應該吸氣入去做一個隔塵網嘅。好，就咁多謝各位。下次有機會我試喺 Home Depot，我費事借佢哋槍試啦。好，多謝各位。